嚟到2026年第36條呢一度咧，佢就講到 log y 咧就為 linear function of x 啦。咁佢亦都提到呢個 vertical axis 嗰個 intercept 咧就會係2，以及呢個 horizontal axis 上邊嘅 intercept 咧就會等同於1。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就先畫翻幅圖出嚟。咁我哋會見得到咧。vertical axis 嘅 intercept 就即係 vertical intercept 啦，就係2，以及 horizontal intercept 咧就會等同於1。咁由於一個 linear function 啊，就即係一條直線嚟㗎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拉咗以下呢條線，咁你會見得到咧，而家 log y 就會係 linear function of x 啦。咁佢亦都提到而家 y 咧就會等同於 ab to the power x， 咁就想揾翻呢個 a 嘅數值。咁呢度咧，由於題目俾咗個關係我哋啊，咁所以我哋就由佢呢個位置開始 y 咧就會等於 ab to the power x， 咁所以咧我哋就望住 vertical axis 嚟 take log， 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呢個 log y。今次右手邊咧就會係 log 呢個 ab 嘅 x 次方。咁如果同學對於 log properties 係非常之熟悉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跳步驟啊。咁喺呢度咧，我亦都寫得清楚啲。今次咧就係 log a 再加翻呢個咧就係 log b 嘅 x 次方。咁所以我哋亦都可以將以下呢個 x 咧就搬落嚟，咁我就偷一步。咁我哋搬咗落嚟嘅時候咧，就會等同於呢個 log b 再乘翻 x， 跟住咧就會再加翻呢個咧就係 log a。咁我左手邊亦都抄翻一次先，今次咧就係 log y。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就會見得到個關係啦。而家呢個 log y 咧就會係 linear function of x， 意思而家 log b 咧就係個 slope， 以及 log a 咧就會係呢個 vertical intercept。咁題目咧就叫我哋計 a， 咁就會簡單少少啦，因為我哋就唔需要計個 slope 出嚟，咁所以我哋 log a 咧就會等同於2。咁最終呢個 a 咧就會係等於翻呢個10嘅2次方，亦即係等同於呢個100。因此呢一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D 啊。